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阿小圓姐姐聽日唔開播噶，小圓姐姐聽日要去溫州啊老姜嗰度啊。嚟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之前有冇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呢一個？有冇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呢個吉紅？嗱，我之前呢個吉紅係冇得上噶，有冇人買過？用過好唔好嘅？因為呢，我清埋呢一波清晒貨呢就冇啦，係冇咯，以後都冇咯，要重新先至有咯。咁我哋平時呢，我哋呢一個我哋呢一個吉紅呢係29.9蚊，係兩支嘅。我哋一支啊，一支之前係係一支，跟住兩支嘅話呢就發三支，之前係咁樣嘅。兩支發三支，之前以前係兩支發三支噶嘛。你買呢？好，唔係我話俾你知啊嘛。你買呢？你買啦，咁樣你買啦，我唔買啦。唔係啊，你而家嗰個優惠係比之前仲要大好多啊！點大法啊？你之前係要兩支跟住發三支啊嘛，你而家佢係清倉啊嘛，佢而家佢清倉嘛，跟住佢咪話俾你清咗佢咩？點清法啊？咁咪你而家係俾兩支你嘛？我都唔聽得明你講乜嘢。佢一開始咧，佢就係我直接我一陣間可能會封落去啦。你咪講啦，即係29.9蚊一支，49.9蚊兩支係咪？係兩支係發三支，佢兩支嘅話就我哋以前咧係49.9蚊係兩支嘅，然之後再送多一支。冇錯，係咪？係。之前係49.9蚊三支嘅，咁而家咧我做一個特價，呢個特價咧係佢清明節俾我嘅，以後都冇啦。咁現在而家咧嗰日阿紅魚咧就清咗20幾份，咁然之後咧我呢度咧有121份，剩翻121份就29.9蚊，本來一支嘅，咁我俾多一支你哋，再送多一支，即係29.9蚊三支。係，而家就聽唔聽得到？為咗10蚊一支，你哋搶得到嘅就搶，搶唔到嘅就算啦。之前你買過係咪49.9蚊兩支嘅係咪？而家29.9蚊兩支，再送多一支。清完就冇，你哋準備好未？你知唔知道我哋呢個係乜嘢？我呢個係化州嘅吉紅枇杷膏，入邊有乜嘢嚟？我講俾你知，有嗰個化州我話俾你知，我哋糖都可以食噶，因為佢用麥芽糖醇噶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有化吉紅、杏仁、枇杷葉、桔皮、桔梗、菊花、甘草同埋薄荷，聽唔聽得到？對我哋嘅喉嚨龍啊，同埋咧，我哋鉗到曲街大巷嘅人咧，我哋完全係可以試噶，保質期仲有11個月。冇錯，保質期11個月抵到你爛啊！我哋準備好未？121份，冇綠色噶啦，呢一款打特價吓，121份，以後冇呢個價錢噶，以後係冇噶啦。嚟就準備啦，1、準備好2、3，上車。好，上咗啦已經，而且同埋咧呢個嘅話，你哋拍完今次就真係冇噶啦，因為佢後邊都唔再乜嘢啦。佢後邊唔再用呢個紙箱啦，要升新嘅嗰個包裝啦，要按翻咧49.9蚊兩支啊！按翻49.9蚊兩支啊！綠色嗰個係幾錢嘅？我哋都好貴啊！我同媽媽喺新加坡歡迎你啊，多謝晒嚇！點會問你笨柒咧？10蚊一支，我叫你買糖漿，你都唔止10蚊一支啦啊！呢個入邊有化吉紅嚟嘅，係正毛嘅化吉紅啊，大佬。對於我哋喉仔係好好，即係我哋成日咳到冚聲，同埋對我哋肺仔係好好，仲有我哋成日。你等下封咗我啊！鉗到好犀利嘅，你拍得到咧你就拍啊！你唔好亂講嘢啊，表妹啊！永遠都係第一批蝕底，係啊，清倉啊！其實唔係第一批蝕底，係因為佢個包裝要升級，佢清咗佢。所有嘅化吉紅今年都升價，大家都知道，冇可能做到咁平嘅。咁然之後佢升級，因為你講唔係我話已經斷貨啊，而家唔止係升嘅問題啊，已經係斷晒啦。冇錯，小朋友都可以嘅，小朋友都可以。當你鉗嘅時候，當你唔自在嘅時候，29.9蚊三支啊，大佬你一諗就知道佢個包裝要升級嘅蝕本噶啦，大佬。你諗個快遞費都8蚊啊！你話我咁樣都可以幫佢清埋啲貨嘅，你話我點算？呢個朋友仔話：小娟姐姐，我同你買海參胎3月28號，我冇收到，你幫我嗎？阿亮仔關注 Lisa 咯。我查一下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你可以試下，新加坡買唔到啊！阿亮仔你教下呢個朋友仔新加坡點解買唔到嘅？要集運就得噶啦，你只要有集運自己寄集運過去新加坡就可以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剩翻61份，61份。剩翻60份，59份，55份，
你幫我睇睇喎，上完就冇噶啦，呢個好鳩抵噶，真係好鳩抵噶。嗱，每收到大人一日食一粒，小朋友可以一個星期嗎？可以食噶，一日食一粒就得啦。麥冬等到我去咗雲南先至有啊，去咗雲南先至有啊，剩翻37份，37份，後邊係冇噶啦，幫唔到你哋啦，30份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唔係328價格啊？咩328啊？我聽唔明你講乜嘢喎？我真係聽唔明喎。呢個吉紅膏有冇人食過？有人食過嘅可以連上嚟啊！啱先個 Lisa 咯，啱啱個 Lisa 咯已經係屋企人簽收咗喎，顯示簽咗。你屋企人簽收咗啊 Lisa 咯？嚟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覆我？有人買過我呢款吉紅嘅？之前係咪49蚊9兩支？再送多一支？係。但係我今次係39蚊9兩支，再送多一支，係咪平咗10蚊？係唔係？係。賺先賺你4、5蚊，佢而家蝕咗落去賺冇錢賺啦。明天會更好啊！嗱，呢個明天會更好，我連下你啊嗱。喂，嗱呢個拼命三娘咧，佢話買過，佢係好好嘅。點樣飲啊？你攞過嚟。嗱，如果你個喉嚨好犀利嘅，你就咁樣壓大，知道個嘴得噶啦。跟住或者你攞嚟沖水飲又得，因為佢呢個係濃縮嘅，呢個係濃縮嘅。小袁，係你聽聽呢個明天會更好，你點講？你講乜嘢？我每朝早咧，有時食咗早餐啊，有啲喉嚨有啲長嘅我嘅咧，吞完覺嘅咧，就好似你咁練一啲落去，一日都舒服啊。佢係好舒服噶，因為咧我哋呢個係用化州嘅核心產區評定嘅吉紅嚟做嘅，係正煲嘅吉紅。買咗單49蚊，我依家又買咗單啊！你哋買都要放喺雪櫃，買咗要放喺雪櫃啊！冇錯，你買啦，真係唔會蝕本啊！而家買咗你唔少嘢咯，好係啊，好好嘅呢個嘢，你自己諗下，一支咁樣嘅化吉紅，你買唔到10幾20蚊一支嘅，一個吉紅咁貴。我買咗你嗰啲銀枝、雲枝、桑黃50年有咩嘢都有。係啊，我都話俾你知，經常食煙嘅朋友仔啊，你一定要食下，因為咧佢入邊有蒙石咧，佢可以保護我哋條氣畝管嘅，同埋咧肝唔會幾好。乜嘢啊？肝唔會幾好。肝啊？點解啊？我嗰時查親佢都係屬肝硬化有少少可以逆轉嘅，可以好得翻嘅。依家好咗好多啦，依家有啲高就唔會高到邊度。你係咪飲咗桑黃咧？係。我同你講，你飲呢個桑黃肯定好嘅，因為我呢個桑黃咧入邊已經有桑黃菌喺度噶啦。我有每個月去醫院補液㗎。你下次你連上嚟啊！你飲開頭嘅，你飲下，你肝功正常嘅，你到時候你5月份連上嚟啊！我送份禮物俾你啊！好唔好？多謝。唔使客氣噶，唔使客氣噶。剩翻24份，上完呢24份冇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吓，上完呢24份冇啦吓，佢真係好好。爪啊嘅啊都全部冇麻痹，初嗰時就煮啲菜嗰啲女回豆熟飯都唔得啊，揸啲嘢都冇力啊，個肝仔唔好就冇力咯。依家唔抽筋啦，依家冇事啦。嗱，直播間依家我都仲60幾歲都去幫人哋做啲糖粉嚟做早餐嚟。唔使做得咁辛苦嘅，唔好捱夜吓，個肝仔唔好嘅，唔好捱夜吓。每命都睇到11點幾嗰啲睇你直播咧。多謝晒你啊！剩翻20份啫，直播間嘅朋友仔準備倒數啦嚇。嗱，如果你屋企咧有老公食煙嘅，你最好啦；有小朋友嘅個喉嚨一般般嘅，或者中年嘅老慢支嘅，你可以買2份嘅，因為佢咁抵60蚊咋。你買嚟做乜嘢啊？你而家買個吉紅你都要100幾廿蚊。我用吉紅好，你又食個吉紅嗰啲一個嗰啲人人俾我嗰啲。嗱，你關注呢個 MJ 嚇，呢個 MJ 啊，梁仔嚇，新加坡可唔可以買嚇？新加坡係可以買嘅，但係你要點樣去做咧？佢係要集運啊，佢係要集運嘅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剩翻14份啊！嗱，而家倒緊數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嚇，唔係同你講笑嚇。咁我咧就我就放你落去，多謝晒你先嚇。